嗱，今日嘅主題咧就係講緊咧 AI 與職業嚇，即係究竟個 AI 係咪可以取代我哋人類嘅所有職業咧？咁樣樣有邊啲職業係唔可以取代嘅咧？咁啊，首先 Kelvin 先啦。喂，我覺得你嘅職業其實因為佢係賣石嘅，其實就比較難取代喎。調翻轉頭，我覺得，因為我哋做代理啊嘛，咁我哋又要同香港客戶溝通啦，跟住又要去同我哋外國嘅廠訂貨啦，跟住我要去啲 designer 啦，要去則樓啦，去睇下佢哋有咩需要。咁呢啲其實好多係人與人嘅接觸，亦都譬如人哋嗰個想起一個樓，佢話俾我聽，我成棟樓想用呢個顏色，咁好多嘢咧係我哋要去 tailor make 同佢去做，去同佢傾，跟住我哋要去睇圖啊，跟住我哋要派俾啲師傅去做啊，跟住睇下可唔可行啊。咁有陣時 AI 呢啲嘢暫時都未取代我哋。即係話 service 呢家嘢咧，而家 AI 取代唔到啊。咁即係你個行業都保到啦，醫生係嘛？我就覺得概念上咧就唔係取代，係輔助。點樣輔助？係啦，我覺得各行各業咧而家係好嘅，有科技有 AI，其實就我哋應該用 AI 去輔助，就係令到我哋嗰個效率會增加。咁我哋做醫生更加啦，我哋醫生對病人兩個人嚟㗎嘛，一定唔會係任何嘢都唔會取代我哋呢個醫患關係㗎啦。咁但係 AI 絕對幫到手，譬如好簡單，而家醫健通你之前問我哋嗰啲病歷咁一定係要有 AI 嘅，OK？咁我哋唔可以話寫落張紙度，上次阿 Kelvin 講睇唔到嘅啲字。其實 AI 咧係幫助咗我哋整合講全嘅。哇！呢啲字寫到料嘅，跟住俾咗人配藥，跟住我以為 A， 你以為 B， 咁已經錯咗啦。呢個就未必係話關嘅 AI 事，即係講嗰個科技啊。即係譬如話，而家咪好多微創咧，其實個醫生咧喺個控制室嗰度咧，好似啲導演咁喺個控制室度，咪做嗰啲 robot 咧嚟幫佢。譬如尤其是咧最精準係咩咧？嗰啲關節啊，骨同骨之間咧，佢哋咪要換個關節嘅。咁跟住之後咧，就係點樣去削骨。嗱，如果以前嗰啲醫生咧，就睇下點解個醫生咁貴咧，就係佢個削骨咧嗰個嘅程度，即係睇，喂，我估我呢個削50% 到啦，呢個削80%，即係佢批得咧係要同嗰個嘅病人另外嗰邊咧係要嗰個儀器啊係要吻合，但係咧而家用嗰啲嘅科技咧，佢哋話削咧個精準度咧差唔多99%喎。我哋醫學上真係咁樣嘅。嗱，以前咧其實傳統醫學你頭先講到做手術啊嘛。咁啊，譬如割盲腸咪咁做咯嚇。咁後期咧就係微創啊嘛，微創即係個創傷減到最少。咁而家仲要精準啊，唔單止係微創，直情係要做得好精準。嗰條血管喺邊個位？上多1 mm 定少多1 mm？你始終人嘅肉眼，就算嗰個醫生係訓練得幾好都好，其實都會有攰啊，有誤差㗎嘛。咁所以咧，如果你加多咗呢啲咁嘅機械臂啊，呢啲咁嘅 AI 喺背後再要 check 住嗰啲位置啊，你頭先講換關節呢啲咧，其實個安全性個精準度係高好多。不過佢哋係唔會取替到我哋啲外科醫生。近排我哋喺度搞青年活動咧，即係講啊，喂我的志願啊，以前唔係話醫生同律師嘅，但係而家咧有咗 AI 之後咧，好多學生都諗緊。即係做唔做呢科？因為咧，而家有啲調查講咧，係最容易被取代就係醫生同律師。點解咧？譬如疫情嗰陣時，咪好多 AI 醫生啊，即係佢 send 去問，跟住佢已經答到你啦。跟住咧，加埋頭先講啦，精準度好多機器可能做咗大角手嘅動作，去切啲管啊嗰啲咁樣。律師點解咧？我上次有個 friend 勁正，佢 send 過嚟一個買地買樓啊咁樣，去將個地契啊嗰啲 land search 嗰啲俾晒我哋啦。嗌你幫手問下個邊個 friend 個律師啦。哇！第一又要錢啦，又貴啦。第二咧，個律師好忙，未必答你。佢一掉上去 AI 嗰度一問，全部翻譯晒俾佢聽，仲要話埋俾你聽，你要需要注意的問題係什麼？哇！呢個醫生同律師難搞啦。佢嘅講得啱啊，即係咧，尤其是你知我做教育㗎啦。咁我之前開韓文學校啊嘛，咁跟住我有個 friend 有一日就問我：喂，我有批嘅韓國嘅文件啊，你可唔可以幫我嚟翻譯啊？揾啲同事翻譯啊？跟住咧，我都唔忍心話要賺佢嗰嚿錢啦，因為我驚賺完之後冇 friend 做啊。喂，嗰時啱啱出 ChatGPT，我話你揾 ChatGPT 去幫你翻譯啦。我講真，即係慳翻晒唔少錢咁樣。佢都停一停，係喎咁。所以咧嗰個 moment 咧，我已經知道咧，AI 咧即係其實咧佢已經係取代咗一大紮嗰啲做翻譯啊，做即係文學上嘅嘢。咁我嗰陣時，我咁同佢講咧，我都開始諗緊咧，我韓文要唔要收手啦？我翻去我考慮咗幾日，跟住我同啲即係同我做咗好耐嘅同事講，我覺得咧韓文咧都應該要收工㗎啦。佢話點解？因為其實真係投資咗好多錢啊嘛。咁但係我覺得就係
就係我朋友問我呢一樣嘢，我已經覺得知我冇得做。我哋點解講 AI 唔可以取替咧？正正就係呢啲良知，同埋我哋係我哋嘅中國人，我哋嘅人性化。頭先我真係好想答你個問題，醫生點解唔可以啊？呢個病人如果對住一個冷冰冰嘅 AI 醫生，請問你今日有咩？嗱，你已經唔想睇呢個醫生，係咪？咁啊係。佢亦都係啊，搞教育。請你打開14頁做功課，其實唔得噶嘛，係咪啊？Chiling 係咪啊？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嘢咧係冇嘢可以取替嘅，我哋個心係冇嘢可以取替嘅。不過一定要用 AI 嚟到去令我哋嗰個效率同埋嗰個成本降低，同埋個準確度、安全性要改善嘅。即係總之咧，精準人性化嗰啲 AI 就取代唔到啦。